要白車啊？揾翻佢啦！需要揾白車？你揾翻佢啦，兜嘢！你唔使講啦！嘔添啊佢！你嗰邊需唔需要揾白車？佢就話未知，而家講唔到嘢。佢未死得嘅依家。講唔到。你咪話遊行啊嘛，你咪放人咯，你卜咗喺度做乜鳩啫？你講啦，遊行啊嘛，屌你咪放人行咯。原本就和平嘅，係咪？大你咪個撚人咪一個撚個行啫嘛，行緊唔翻屋企咯，你幫住做咩啫？唔係太狼啊，太耐啊對隻眼。你戇鳩㗎你哋，你係咪香港人嚟㗎？收皮！真像，我俾你真像。喂，大家香港人嚟㗎，係咪啊？你都有仔女㗎。撲你個肺！行街啫嘛，大家行街行完翻屋企咯，你 block 咗喺度做咩啫？嗰度真係行過你咁多電話做嗰咩度睇上我哋㗎。跟住話我哋暴力行過去啫嘛，大佬咁解。你而家 block 住晒喺度做咩啫？我唔明你做咩？差人啊，維持治安㗎。你放一放，咁咪啲人走咯。係啦，個個咪走咯。你 block 住晒喺度做咩啫？即係玩對立。你有冇搞事㗎？你班友？係咯，你一放咗啲人，我哋走晒咁咪冇事咯。咁啊，你哋韞住喺度嚟咁樣嚟出，我哋從來都唔想衝你嘅，我哋想行過去就係咁簡單。嚟晒咁多長電話做咩啫？都唔知係咪點樣做嘢㗎呢啲人。